今日好天咧，真係非常之難得嘅。影相嘅機會一瞬即逝啊！而家已經開始起霧啦，好似天空之鏡咁啊！跟住下面有幾十個人喺度轉緊佢。大家好啊！咁我哋嚟到我哋麗江第2日嘅行程啊，而家好早，而家應該係朝頭早6點鐘左右。咁我哋就喺珠江康 join 咗個玉龍雪山嘅1日遊。咁所以我哋就要6點幾咧就要去集合去上車，咁之後咧就會上去玉龍雪山噶啦。咁我哋今次就會去呢個大索道，即係上到去山頂啦，然之後仲會去小索道上嗰個雲杉坪嘅，之後仲有一個叫南月谷嘅位。咁其實全部都喺玉龍雪山個景區入面嘅。咁咧而家夜晚就連古城嗰啲燈都閂咗，剩翻啲 necessary 嘅燈籠仔嘅啫，所以咧成個感覺好靜啊！A few moments later，咁今次呢個 day tour 咧，第一站咧就會先去到一啲氧氣中心，我哋會拎氧氣樽同埋水嘅，同埋一啲嘅大褸。之後拎好晒所有裝備之後，就會向玉龍雪山出發啊！導遊咧就話今日嘅天氣非常之好啊！咁始終我哋係7月嘅雨季嚟到呢個地方啊，所以今日好天咧真係非常之難得嘅。咁亦都係呢2個禮拜咧唯一一日好天，係可以完全見到成個玉龍雪山全貌嘅一日嚟嘅。咁我哋都覺得我哋今日非常之好彩啊！1 hour later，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到達玉龍雪山嘅景區啦。咁呢個景區非常之大嘅。呢個就係纜車站啦。咦，唔係喎，呢度應該係遊客中心，唔係纜車站，傻咗。我哋喺遊客停車場行嚟遊客中心之後呢，仲要搭 shuttle， 咁佢成個景區裏邊有唔同類型嘅 shuttle 去唔同地方嘅。咁同埋佢啲索道啊，成都係預晒時段，得半個鐘係入場嘅啫，所以就已經我哋安排晒成個登山搭纜車嘅時段啦。我哋會去咗大索道先，跟住就直接去小索道，跟住最後再玩翻山腳下面嗰啲好靚嘅河流景點。係啊，同埋呢度天氣好啊嘛。得啦，8蚊支嘅呢個。呢個古城區買嘅，另外仲有另一支就係今日1人1支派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搭纜車一上呢，就上到嚟玉龍雪山海拔4506米呢一個地方啦。咁喺搭纜車期間，我哋已經要 keep 住聞氧氣啦。咁我哋一上到嚟，今日真係好好天啊！我哋可以見到成個玉龍雪山嘅山峰嘅位置。我哋喺雲上面啊，而家好正啊，真係好天啊！今日。咁我哋嘅 day tour 咧係冇包 lunch 嘅，咁所以我哋而家就喺呢個位置咧，佢有個小食亭，咁我哋而家去買咗嘢食先。正腸仔哦，啲熱辣辣嘅。係啊，我哋仲嗌咗個雞腿漢堡包，佢幫你加熱中，正。可能要下雨了。開始上山啦！佢真係天氣變得好快，而家又起霧啊！練返啲肺活量。我哋同嚿雲只係爭幾步咋，越嚟越近啦，就嚟到山頂啦。影出嚟好大霧，睇唔到冰川啊！睇條霧啊，好正啊！上面係有雪㗎，好天啊，好爽啊！今日天氣好好啊！到啦，上到嚟
可以行最高嘅位置係4680米。A few moments later. 落山啊，上面多人都癲啊，水泄不通啊！而家快手影完就落返去啦。影相嘅機會一瞬即逝啊！而家已經開始起霧啦，好彩我哋已經影完回程。我哋翻返平台啦。如果呢個鐘我上嚟真係喊三聲，係咩都睇唔到啊！我哋搭完大索道上咗雪山最高遊客去咗地方之後呢，就落翻去山下邊。下一個景就係雲杉坪啦。中途我哋今日呢個 one day tour 仲有少少 break 嘅時間食下嘢嘅。咁食完嘢唞下呢，我哋就轉另一個小索道。呢個纜車呢，就係上去一個低啲嘅平台，叫做雲杉坪。咁佢有好多杉樹嘅，唔知上到去天氣點樣，不過至少可以喺杉樹度打卡影下風景。我纜車好快嘅，就煮一聲就已經到咗，好似昂坪360嘅高度落差，但係就快好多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已經買咗電瓶車嘅飛，20蚊一個來回。咁20蚊係呢一 part 啦，跟住另外一個人40蚊呢，就係陣間去水月谷嗰個來回啦。邊層？好。咦？隻白色嘅羊喺入邊啊！即係見到啲白色個。可以坐。其實喺纜車站過嚟雲杉坪咧，大約1公里左右嘅距離嘅，咁所以電瓶車都係好快幾分鐘就到咗啦。跟住我哋已經嚟到呢度啦，勁大個草原同埋好多應該係杉樹啦。不過今日就真係俾啲雲遮住晒個山頂亂，我哋影下大草原啦。行完雲杉坪，我哋快閃色啫，因為喺一落電瓶車嗰個位已經係最靚，可以望到玉龍雪山嘅位啦。咁所以影完呢就好快咁樣搭纜車啊，搭電瓶車咁翻落嚟山下面，跟住我而家就轉另一個電瓶車嘅路線去行南月谷啦。停靠站均有工作人員值守，可隨時聯繫他們。電瓶車有3個站嘅，咁咧第一個站咧就係白水台啦。咁佢係仿香格里拉嘅白水台，即係模擬一層層嘅小瀑布流落去嘅時候咧，令到啲水變咗白色。都幾多人啊，好癲啊！哦，仲有啲人影婚紗。咁跨過咗人工小瀑布上咗嚟，再上游啲咧，啲水明顯藍好多。咁我哋睇網上嗰啲資料咧，就有人話咧係藍色嘅原因係因為裏邊咧有 copper sulfate， 即係硫酸銅。唔知有冇熟 cam 嘅觀眾朋友可以解答下？呢度啲婚紗相統一都係藍色嘅婚紗啊，好藍啊！後面又係一對都係藍色噶。行車過程中請坐穩扶好頭。跟住電瓶車嘅第2站呢，就係鏡潭湖啊！咁睇地圖呢，呢度就係一個比較大嘅湖嚟嘅，比起頭先嗰啲池仔呢就大啲。咁我哋睇下佢係咩樣？係咯，佢溝淡咗啊！哇，咪有人懟咗支 cam 入去水底啊！好癲啊！我覺得呢個似係普通湖水，佢溝淡咗一啲綠綠地啊，好型喎！但係佢哋自己有自己嘅語言。係啊，始終啲雲唔散，都係睇唔到最山頂。佢同個公仔融為一體咯，甚至分唔到佢係公仔定真。好多人啊，對面岸。得啦。
終於可以過返對面岸啦！我哋足足行咗一個電瓶車嘅站啊！呢個已經係觀龍湖，聽濤湖錯晒，聽濤湖啦。佢去邊啊？好似東張西望，直擊住佢。完成埋南粵谷嘅行程啦！電瓶車就車到我哋嚟呢個南粵谷終點站，咁我哋再轉大巴就完成今次嘅 day trip， 行晒玉浪雪山嘅唔同景點啦。1 hour later， 完成咗個 day tour 之後，夜晚我哋嘅 dinner 咧就翻去麗江古城，揾咗一間叫菌自由食野菌火鍋嘅餐廳啊。可能係佢就係費事煩，大家都有套餐。落咗啦。咁佢個套餐入面咧包含咗好多款嘅野菌嘅，咁有啲係未見過嘅，譬如見手青啦。咁我哋上網 search 見手青呢種野菌咧係有個毒性喺度，所以咧佢一定係要確保佢真係煲到熟晒咧，佢先會俾你去食嘅。咁所以佢都有個 timer 係計住究竟煲咗幾耐咁樣嘅。咁成個餐我哋覺得個湯底係幾出色嘅，咁但係啲菇咧其實本身佢冇乜味道啊，係靠個湯底。咁而口感方面，每隻菇其實個口感都有少少唔同嘅。咁除咗野菌之外咧，個餐仲包咗啲牛肉啦同埋羊肉嘅。咁牛肉同羊肉嘅質素咧都唔錯嘅。咁大家嚟到麗江咧，可以試一下呢度嘅野菌火鍋。正。食完晚餐之後落雨，仲越落越大，所以行唔到街啦，返嚟避雨。The next day， 嚟到我哋咧雲南之旅第3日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喺麗江呢一間民宿 check out。咁我哋咧就 book 咗一架包車，咁包咗2日嘅。咁我哋今日就會搭呢架包車咧，就會向香格里拉出發啦。咁我哋會喺香格里拉咧留1晚嘅，咁所以我哋就包咗2日車。咁呢間民宿好好啊，佢會有專人咧幫我哋將行李由民宿咧搬到去嗰個古城嘅入口嘅。咁我哋今次呢個包車嘅行程咧，其實都係我哋自己自定嘅啫。咁我哋第一站咧就會去到呢個嘅哈巴雪山觀景台啊。金山以前里面確實有山景。咁沿路咧，如果見到有啲咩風景係特別靚咧，你都可以隨時同司機講，可以停低去影相嘅。我而家到咗第一站啦，包車景點嘅第一站就係哈巴雪山。咁我哋唔係登雪山，我哋就係喺觀景台啫。今日太多雲啦，應該未咁快散到。2 hours later， 咁之後咧，再揸多個零鐘車咧，咁司機就車咗我哋過嚟第2個景點啦，就係白水台。咁咧，佢就冇得直接落車就嚟到呢個最 signature 嘅白水台位嘅。咁佢係喺個景區嘅入口。咁景區咧買完飛之後咧，即係你可以揀下自己行山入嚟，或者咧有啲人咧會帶住啲馬咧去兜客。咁咧其實騎一次來回，咁咧都係百零蚊一個人啫。咁所以其實個體驗都幾抵。咁我就會拉住隻馬咁帶你上山。咁我哋啱咧就騎咗馬上嚟咧，就直接嚟到呢個白水台嘅打卡位啦。咁一入嚟咧就係喺山坡比較頂嘅位，即係個水嘅源頭啦。就見到佢係喺上面呢啲泉嗰度流落嚟嘅。咁據聞咧係因為佢係鹼性嘅水質，咁所以咧令到佢流出嚟有白色嘅效果。呢度先係白咯，其他呢啲咧唔係白嘅。呢度咧每一格都係唔同顏色噶，就好似畫水彩嗰啲洗水筆嘅兜咁咯。好靚啊！我哋上到嚟高啲嘅位呢，佢呢度有啲平啲嘅水池，好似天空之鏡咁啊！行到近出口嗰個位呢，仲有啲樓梯呢，可以俾你沿住山坡行落少少。
咁你就可以影到沉浸式啲嘅白水台啦。係翻嚟啦！你認得你嘛？我唔認得啊！哦，係咪？咪就係呢隻咯，呢隻咯。 2 hours later. 我哋由白水台去香格里拉嘅路上大概2個幾鐘啦，中途呢，司機就見到呢個觀景台呢係望到雪山噶，所以呢就停低咗俾我哋影幾張相，同埋呢度都好開揚喎，除咗望到雪山頂之外呢，仲望到下面嘅田野。但本身睇唔到啲屋，淨係睇到嗰啲草原，覺得好歐洲喎。係呢度唔知睇唔睇到？呢度有啲好細嘅羊。 2 hours later. 經過長途跋涉嘅車程咧，我哋終於嚟到香格里拉啦。咁我哋首先咧就到我哋今晚下榻嘅酒店咧，放低行李 check in 咗先。咁我哋會將今次我哋香格里拉酒店咧嗰個 room tour 咧，會放喺成段片嘅最後嘅。咁我哋今次住咧係香格里拉大酒店啊。咁望落去咧，成個感覺都幾好，而且佢係非常之方便嘅地段啦，好近古城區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咁咧，我哋到咗香格里拉第一站就嚟咗杜克鐘古城度行啦。咁沿路咧，我哋就揾咗個 food court 食嘢，因為成3點幾4點我哋仲未食嘢，所以就揀下啲小食。呢個25蚊，裏邊係有少少肉碎、菇菌，哦唔係肉嚟嘅，菇菌同埋辣椒乾。哇，好辣啊！黐線。好啲啱我啦，可以食下辣。另外仲嗌咗個脆皮米線，即係脆皮燒肉加米線。係啊，38蚊啊。米線應該冇得輸啊，又仲有啲酸油飯。哦，超好食啊！佢仲要滾緊啦，好吸引啊！呢啲係燒菇，啱啱見到咧，佢係冬菇上面各打咗粒鵪鶉蛋咁樣燒啊！香港冬菇味同埋蛋味都好濃好香啊！呢個係25蚊定35一份 ，around 個數有3粒冬菇加3隻蛋。食完小食之後呢，我哋就行下街買手信。係好靈性嗰陣味。之後呢，就再嚟到呢個龜山公園。龜山公園嘅特色呢，就係有一個超巨型全雲南定全世界最大嘅轉經筒，咁係好多人圍住係一齊轉3個圈。咁我哋就入去睇下啦。咁入嚟呢度呢，係要預約嘅，咁所以記得提前喺微信小程序嗰度預約定個時間。好，同埋真係好高啊，我開始喘氣啊！我哋就行去側邊嘅個超巨型轉經筒啦，真係勁大個，成座塔咁樣，跟住下面有幾十個人喺度轉緊佢。1 hour later. 我哋喺古城行得太耐啦，行下已經到咗我哋 book 呢個夜晚土司宴嘅地方啦，因為已經去唔到其他景點嘅時間。咁呢個呢，佢裏邊就係有啲藏族嘅表演，再加埋啲自助小火鍋嘅。咁聽講啲嘢食質素就麻麻，不過純粹係睇下表演，跟住中意嘅話就可以跟住佢哋一齊跳舞，一齊 high 啊！有啲印象麗江咁樣，我覺得。刚好也不能干。接下来在这里开个玩笑啊，在这里为大家隆重的有请目前香格里拉最火、年纪最小、最帅。2 hours later. 食完個 dinner 吐司宴之後呢，咁我哋就翻嚟香格里拉大酒店啦。咁大家睇埋我哋個 room tour 先啦。
好啦，咁我哋嚟到香格里拉，咁大家首先見到咧就係呢條白色嘅絲緞啊。一個掛頸絲緞，咁其實可能係藏族歡迎儀式。咁我哋一入到嚟香格里拉大酒店咧，咁佢就有職員咧就幫我哋掛上呢個白色嘅緞帶咁樣。講翻我哋呢間酒店啦，咁我哋今次咧就喺香格里拉咧住翻香格里拉 Shangri-La 呢間香格里拉大酒店。今次訂嘅房型咧就係能夠望到松贊林子嘅大床房，咁所以一入到嚟咧，大家見到就玄關位啦，向前行，咁啊見到呢度就係個睡房嘅位置，咁啊大家見到其實個空間都幾好嘅。咁啊我哋 book 嗰陣時就見到成間房咧大概係450尺左右，咁呢邊咧就有個櫃啦，咁我諗入面應該有個雪櫃嘅，等下開嚟睇下啦。咁好啦，我哋繼續向前行咧，就見到張床喺呢度。咁因為咧我哋 mark 咗咧，我哋慶祝生日啦，咁所以酒店方面咧就已經提前咧就佈置咗啲生日嘅佈置啊，大家見到好得意啊！房間嘅風景咧其實就係望住成個香格里拉市嘅市景。咁其實喺遙遠嘅方向咧，呢個方向咧其實就係松贊林子啦，篤篤呢一個位啦。咁我哋聽日都會去呢一個地方嘅，咁佢都有小布達拉宮之稱。咁我哋再睇翻呢邊，咁呢度就有個書台啊、辦公嘅地方。咁呢個櫃咧入面睇下係咪雪櫃啦？咁入面果然係雪櫃嘅。咁佢咧就有個 mini bar， 咁我哋 book 嗰個 package 佢又包到呢個 mini bar 嘅。咁頭先見到仲有包埋個水果喺個台面度，佢有一份少少地嘅水果啦，咁樣咁有2支水啦。咁仲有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咧，佢都有一個供氧嘅系統啊。咁因為香格里拉其實平均高度3000幾米，咁所以可能你瞓覺會有啲唔適應。咁喺門口一入嚟呢個玄關度呢，首先呢就係有啲必須嘅用品啊，啲緊急用品啦，有夾萬啦，同埋呢另一邊呢，呢個高身衣櫃呢就有遮同埋拖鞋已經準備好咗，可以唔使 request 直接用噶啦。咁喺呢兩個櫃中間呢道門呢，就係廁所啦。咁道門呢本身已經好民族風啦，因為香格里拉係藏族嘅地方。咁呢度呢，哇，連啲台布都好有特色啊！好，咁咧呢度咧係一個空嘅梳妝櫃，咁就可以擺唔同自己用品落去啦。同埋佢啲洗手液 lotion 嗰啲咧都已經 ready 咗一大支喺度啦。咁佢啲用品咧就擺咗喺星盤嘅另一邊。睇下先，有牙刷、牙膏、梳嗰啲。咁由於要剃鬚刀，就要自己再同佢 request 啦。廁所裏邊咧，除咗有電動免治馬桶之外咧，咁仲有2個沖涼嘅位置嘅，就係一個企缸。開嚟睇下先，咁個企缸咧都有設計咁嘅，裏邊裝修都幾靚。咁呢度咧就有晒洗頭水、護髮素、沐浴露。咁喺企缸嘅隔離咧，仲有埋個浴缸啊。咁話晒係香格里拉，咁所以佢梗係唔少得要有浴缸啦。咁佢啱啱都有提我哋嘅，如果怕高原反應呢度海拔3000幾米唔適應咧，就可以唔浸浴，就咁簡單咁沖涼啦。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下一集我哋就繼續我哋餘下香格里拉嘅行程。鍾意我哋嘅朋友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。